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到解答之書嘅時間啦。開始之前，我哋有個朋友仔喺度啦。咁識我嘅朋友咧，都知我好中意夾公仔噶啦。今日就有一個日本樂團嘅吉他手喺度陪住我哋啦。呢個解答之書嘅時間，好啦，我哋入翻正題先。好，解答之書嘅時間，咁梗係有本解答之書喺度啦。好啦，咁呢本書係點用嘅咧？就係咧，諗好你心中嘅問題，然後咧我就會數3秒時間，之後就會結書噶啦。咁而家就諗好你心中嘅問題啦，準備1、2、3啦。好，咁我哋準備結書啦。好，今日嘅解答咧就係散散力氣吧啦。咁呢個答案就係今日之解答之書去俾你噶啦 ，sorry 啊。好啦，呢個就係解答之書俾你嘅答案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咧都可以出售嘅，咁就係咧，歡迎喺下邊留言 DM 我，你自己出價啦，我都唔知佢值幾錢嘅其實。好啦，想詳細占卜嘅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 DM 我哋啦，搵翻我哋個 IG DM 我哋嘅。係啦，中意呢條片嘅都可以幫我撳個 like 同 share。如果想訂閱埋我哋咧，就更好啦。多謝晒啦。